琴日爆升了，你覺得而家風險係咪暫時緩解了？投資者又可唔可以即係考慮下呢個板塊咧？慢慢睇法係樂觀翻啲嘅，因為正如頭先都講，就係、是、其實本身你話舊年年尾喺咁嚴重嘅一個即係咁艱難嘅環境之下都好啦，其實都講過好多次，內地唔係話要令成個內房係冧啦，因為始終內房一冧或者真係一個好危機出現嘅爆煲嘅話咧，其實牽涉嘅唔係淨內房啦，可能金融啊或者成個內地經濟都會有個衝擊。咁所以其實不嬲都講咧，唔係話完全由佢哋去爆去成嘅，但係只不過當時就未有太多政策係點樣行點樣成，咁所以嗰下都不斷提到啊唔好揀內房啦，唔好掂啦。咁但係其實年頭翻嚟呢刻咧。過去都講過睇法上有少少轉變，嗱當然啦，比較穩陣或者好嘅，一定係揀啲有藥企、國企、央企背景嘅內房，譬如先你提到嘅688、1109呢啲，咁本身喺嗰個資金實力上講亦都比較強，亦都唔係話太重嗰個債務危機喺身上啦。咁而連帶埋其實近期好多嘅政策，其實對佢哋都係有個利好嘅，即係唔好話最新呢個預售金嘅一個放寬啦。咁但係你話賴前多少少嘅，譬如過去講緊三條紅線嗰個計法，因為始終過去曾經也都講過啫，如果嚟緊內房係出去同業有啲收購並購，係所謂幫助同業化解危機嘅收購並購咧，呢啲係唔計落紅線裏邊。咁呢個其實都會加添咗咧，頭先提到一啲比較國企央企實力強嘅內房咧，嗰個出去買嘅嗰個嘅吸引性或者誘因，因為過往唔肯做，其實佢哋唔係冇錢，或者係唔係話驚完全唔知點樣，但係好驚買完翻嚟之後咧會計咗落紅線裏邊咧，令到你本身唔踩線變咗踩線。咁其實依係如果你話已經有呢個嘅即係因素撇除咗，唔需要咁樣驚嘅話咧，其實佢哋係更加有嗰、那個即係誘因出去買嘢，同埋買嘅地方就係、是。可以放翻中線嚟講，其實對翻呢啲咁強實力嘅內房咧，再加多一啲項目喺佢哋身上，咁其實個增長前景係更加之理想。咁所以點解你話其實股價方面嚟講咧，頭先提呢兩隻688、1109咧係特別強嘅，甚至乎拉埋就算民企都好啦，但係本身背景比較強啲，譬如龍湖咧，其實呢啲個個股價咧係比較強，因為佢哋係比較大機會去救人，唔係等人救啦。咁所以個股價一路會比較強啲。咁但係當然啦，以翻最新一啲嘅政策，譬如頭先提到可能預售金嗰個調整啊、放寬。其實最主要的目的都是增加翻個別房企自己嗰個嘅彈性啦、流動性啦，就令到佢哋嗰個可能短期資金緊嗰個情況又再緩和翻啲。咁所以呢樣嘢嚟講咧，就自然會對一啲咧本來過去大家驚住內房債務危機比較重嘅，佢哋會有違約嘅風險嗰啲內房咧，嗰個嘅炒作會係強啲。咁所以我哋話齋點解尋日你見到譬如可能融創呢啲單日彈成一成嘅，最主要因為本身佢哋嗰個負債水平比較偏高啲啊，過去都係曾經傳過話驚過有啲違約嘅風險啊，咁所以呢啲嘅政策一鬆咧，對佢哋會多啲利好。咁所以我諗內房可以慢慢留意翻，但係揀個方向咧。好睇大家個部署係點啦，或者個取態係如何啦。一嚟如果你話偏係中線少少，而你本身個性質係不嬲比較穩陣嘅，咁一定係先講嗰幾隻嘅龍頭，688、1109呢啲咧，會係適合大家買。咁但係當然都會等調整慢慢吸啦，因為畢竟升嘅幅度都唔係少。咁但係如果你偏向比較進取型嘅投資者，甚至乎你比較傾向中意短炒為主嘅，咁自然一定係揀頭先提到另一啲，譬如融創呢扎咧，一彈起上嚟咧會係急啲嘅。咁但係呢個就有辣又唔辣啦，即係你。揀得呢扎股份嘅話咧，相對頭先提到就比較傾向短線少少，甚至乎我諗都要嚴守翻一啲可能叫指示或者上行位會好啲，因為畢竟其實而家炒作嘅只係一個嘅舒緩或者利好，但係咪真係完全解決曬或者冇曬一個違約嘅風險咧？這個係唔能夠排除嘅，即係話始終嚟緊仲有好多嘅落房債都會陸續到期，咁其實是但一筆違約咧，都可能觸及到個股價會有一個比較大嘅震盪，咁所以呢啲就會比較偏向咧係短炒性質會少少啲嘅，咁所以我諗成個板塊裏邊咧。都分翻去兩個唔同方向選擇翻先咯。